以嚟，你咪想我搞得好好嘅咩？點解阿媽你都要將啲衰嘢攤出嚟俾大家知道喎？我唔將啲衰嘢攤晒出嚟，你會面對咩？你係見到女女離婚啦，你先要開心嘅係咪啊？我插手，只係希望幫你挽救婚姻。你想我嫁個有錢有地位嘅人啊嘛？你唔好逼我哋認同你，支持你。唔通我想得到屋企人嘅支持，我都有錯咩？你冇錯，我錯。我唔識教你哋，你哋繼續啦，繼續做你認為應該做嘅嘢，幫你應該幫佢嘅，行你應該行嗰路。同我送晒文鬥嘅，從來唔會有好下場。你出邊有幾多個女人，我從來都冇講，因為一直以嚟真正嘅宋太就只有我一個。呢個世界冇人可以原諒，因為喺你哋嘅心目中係一個戇居居，乜嘢都可以原諒嘅好人。想唔知咩叫浪馬龍虎啊？即係嗰啲一直以為為對方付出就係叫做愛情嗰啲人。